試食就係一日多。係啦，嗱，啱先話試食嘅可樂，今次係試食益力多。咁啊，咩益力多咧？幾大支咧？係啦，咁大支嘅。薯片嚟嘅。有薯片味嘅。咁啊，啱啱咧就可樂啦已經。咩？因為阿兄話唔好食。咁啊，而家睇下益力多有冇期待？都 OK 嘅。俾買啲薯片正常少少先。睇啲咩色先？俾買啲薯片正常啲先。嗱，啲色咧正常啲。就同普通薯片一樣咁色㗎啦，唔似得呢個咧，嗱呢個咧黑色嘅。好似變壞咗黑掹掹咁樣嘅。啊，普通薯片嚟嘅。試下先。可能好味啲啊！嗰個係啊，個。即係益力多味啊，乳酸味。試下先。OK 啦。食落又好似普通薯片味咁。食攞啲平時啲粟米片啊，加咗啲咩啦，蜜糖啊，甜甜地啊，似雲呢拿味啊！雲呢拿啊！係咪雲呢拿嚟嘅？係嘛？咪似雲呢拿。咪就好似嗰隻賣相都好過啦，呢隻賣相好似啲窿咁樣。黑蒙蒙，哇！呢咁深色咪應該好味好濃。你試下。咁梗係甜啦。呢兩隻仲係呢隻好啲。啊！我終於起食呢隻味似乜嘢啦？要食番薯糖水嘅味啊！有少少似啊！番薯糖甜噶嘛，但係有少少番薯味噶嘛，咪番薯糖水咯。雖然啲係薯片，但係類似番薯咁啊！好啦，聽見水聲啦，攞起出嚟。好滋滋啊你！呢個心思思嘅都係，大家都係韓國食品，邊隻最好食咧？手信好食啲。啊，老兄，嚟啱啦，一次過試晒兩份啦，你試隻兩隻啦。佢有可樂甜添喎。益力多同埋可樂味，試咗邊隻先啊？可樂味先啊？聞下先。啊！黑掹掹啊！啊，點啊？似咩味啊？可樂味。真唔真啊？好。真。點咧？又係中間啊？嗱，如果俾你揀啊，成揀嘢食啦，你揀咩食啊？你揀可樂味啊？可樂味。都成包俾晒你食啦。哦，跟住睇乜嘢？乜嘢啊？冇白嚟啫係咪？唔係雞翼啊！咩嘢啊？今晚9點半。我而家通常咧，而家戲院咧影緊乜嘢咧？咁呢啲咧就播翻之前嗰集㗎啦。好似啱睇完嗰出叫咩嘢？中文嘅。Star Wars。頭先我啱啱睇完嗰出喎，喺北京嗰度喎。春嬌與志明。係啦，第2集嚟嘅。咁而家播緊乜嘢咧？志明。乜救志明？田中提。春嬌救志明。冇錯啦。下一集咧，第4集叫乜嘢啊？志明救春嬌。係冇錯啦。我可以改埋名啦已經。好，開場有咩嘢？睇呢個。邊個？心愛的人。回家啲鎖匙。
未睇添啊，就睇一半嘅。